成日諗今晚食乜餸，真係頭都痛。整2、3個餸，煮好嗰啲又凍晒。除咗打邊爐，我就最中意一鑊熟噶啦，一鍋到底唔使煩。一齊試下整呢個超級豐富嘅三文魚炊飯啦！呢度有250g嘅三文魚，我中意冇皮嘅，純粹因為怕麻煩。有皮嗰啲通常好多魚鱗，有排搞。250g嘅珍珠米，唔用珍珠米，用泰國米都得嘅。紅希菇1包，100g左右。2隻雞蛋，4份1個洋葱，2片薑。荷蘭豆呢度有12條，唔中意可以唔落嘅。另外切定咗啲蔥花，仲有啲芝麻、昆布同埋堅魚湯包，同埋250毫升嘅水。昆布買返嚟好長一條，剪一半就夠用噶啦。堅魚湯有好多選擇，有啲好似呢支咁樣濃縮嘅，會列明煮乜嘢，用幾多水嘅比例。我今次就用呢隻堅魚粉，就咁用1包，加水就可以啦。洗地啲米，浸住佢先。三文魚印乾水，用鹽同埋黑椒醃一醃佢。紅希菇切咗個尾，搣散佢。洋葱切碎。荷蘭豆去頭去尾，搣咗邊邊啲根。話明一鑊熟，所以用個大啲嘅鍋。中火落油，落2片薑，煎3分鐘左右，然後放三文魚落去。煎佢大概2分半鐘，就可以反轉煎埋另外嗰邊啦。煎咗啲好香嘅魚油出嚟，陣間個飯都會零舍香啲。好啦，差唔多，我哋滗起啲三文魚。原鍋落洋葱落去炒，洋葱加埋啲魚油真係好香啊，聞到已經好肚餓啦。可以落埋啲珍珠米啦，兜勻佢，然後落250毫升嘅水，米同埋水嘅比例係1:1。如果你落多啲米呢，就要落返多啲水啦。倒埋包堅魚湯粉落去，咁大煲飯都要俾啲調味佢嘅。1湯匙嘅日式醬油，1湯匙料理酒，1湯匙嘅味辣，撈勻佢。將頭先煎好嘅三文魚放喺上邊，加埋條昆布落去，再鋪啲紅希菇喺上面，冚蓋較細火煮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熄火，都唔好打開蓋啊！再焗多佢15分鐘，準備少少熱水。灼熟啲荷蘭豆，大概3至4分鐘咁上下啦。撈起佢，打2隻蛋，喺平底鍋加啲油，燒熱個鑊，炒啲蛋碎。切埋啲荷蘭豆，
可以開蓋啦！將啲蔥花、蛋碎、荷蘭豆加埋落去撈勻佢。哎呀，唔記得咗條昆布添。鍾意食昆布可以切碎放埋落去嘅，我就唔食，要同佢講拜拜啦。雖然一鑊熟，但係見佢色彩繽紛，都好精緻㗎。係喎，唔記得咗落芝麻添，加返落去先。鍾意呢類一鍋到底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。大家可以訂閱埋我嘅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下次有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㗎啦。